好，我哋而家打緊啦。嗱，家人們打波正能量，呢個係正能量，人間有大愛，人間有真情，大家打波正能量，我哋把大愛打出嚟吓。而家打電話俾個女吓，家人們，呢個我都覺得有啲於心不忍，有好多時候做呢啲嘢唔容易噶，阿平哥做嘢唔容易嘅，家人們啊，唔容易嘅。喂，係，請問係咪小玉啊？係咪小玉啊？我係啊，你係？係阿小玉啊，而家係咁樣嘅，我係一個正能量嘅主持人嚟嘅，我叫廣東平哥。其實今日咧係你嘅親生老豆阿周勇先生揾到我，佢希望我可以同你傾一傾。佢25年嚟咧，佢係被逼拋棄咗你哋，係被逼嘅，佢唔想嘅。但係佢而家今日過嚟咧就求助到我哋，佢希望想通過我哋嘅節目欄嚟去傳達佢嘅意思，佢想彌補咁多年嚟對你嘅父愛嘅缺失，希望你可以重新認翻呢個老豆。咩老豆啊？咩周勇啊？咩20幾年嚟啊？我冇老豆噶，我唔知老豆兩個字點寫，我淨係得一個阿媽嘅啫。你叫平哥啊嘛。既然佢今日揾得你，麻煩你幫我同佢講聲，叫佢唔好再過嚟揾我啊！我大個女啊，我而家已經有能力可以照顧到阿媽，我唔需要佢啊。佢係咪覺得而家自己老咗啊？想人哋幫佢養老送終啊？OK， 阿小玉，我知道你嘅情緒好激動，你唔好激動先。我知道你以前好細個，好多大人之間嘅事情你唔了解，或者都有所誤會。你聽我講先，你個老豆係咪叫周勇啊？咁佢喺4年前，即係喺你4歲嗰陣時候咧離開咗你哋。咁當年其實係因為你阿媽得咗重病，冇錢醫病。咁你老豆就跟咗一個香港嘅女老闆喺埋一齊啦，為咗就係俾嗰個女老闆喺佢嗰度攞啲銀紙俾你阿媽睇病，所以佢先至選擇咗離開你阿媽噶咋。所以咁多年嚟咧，你老豆一直喺香港嗰邊生活，亦因為當年承諾咗人哋唔可以再同你哋有任何拉楞，唔可以同你哋聯繫，所以咁多年嚟佢身不由己呢啲佢都同我哋講咗啦。但係咧而家佢嗰個香港嗰個老婆咧過咗身啦，佢想翻嚟彌補你哋兩母女嘅呢咁多年嚟嘅嗰啲缺失嗰部分嘅職責，佢想彌補你哋喂，佢講得咁好聽，咩為咗我阿媽同第二個女老闆喺埋一齊去咗香港？講到自己咁偉大啊！佢咪就係為自己想食拖鞋飯做一個藉口咯。嫌我阿媽有病啊嘛，嫌我哋當年環境唔好啊嘛，佢飛上枝頭變鳳凰啊！佢做咗啲乜嘢啊？抌低咗我阿媽啊！我阿媽當時病到起唔到床啦，我嗰陣時幾歲啊？我得4歲嘅咋？咁樣嘅人唔配翻嚟搵我啊！阿小玉啊，我感覺你好憎恨你老豆，我哋都好理解你嘅心情，但係呢件事情究竟係點樣嘅咧？你阿媽有冇親口同你講過啊？當年係唔係喺走投無路嘅時候，你老豆突然之間攞出一筆銀紙出嚟俾你阿媽睇病，有冇呢回事情？你阿媽有冇同你講過啊？